咧，將啲門啊嗰啲污糟嘢仲喺度啊，地下冇人掃。我今日等啊呢條街啊清潔阿姐嚟掃啦。本來呢條路咧從高用到幾兩都乾淨企理嘅，咁咧點解咁污糟咧？因為咧前邊呢等大廈叫都城大廈換 lift 啦。咁我係都城大廈換 lift。咁換 lift 咧，呢度咧就鋪咗啲膠墊同埋木板嘅。